好啦，23年嘅第18條 MC 啦。咁咧佢就問你一個 diffraction grating，咁我哋又係直接諗翻條式d sin theta 等於 n lambda 啦。咁就 use to observe 656同埋486嘅 line 啦。咁就問你邊一個係一個 best 嘅 representation of 個 pattern。咁我哋咧就睇下啲分別啦。首先佢主要分別咧，我哋就可以分兩組嘅 A、B vs C、D 啦。我哋咧就可以比較下，一個咧上面一組咧就會越分越開，下面一組咧就分啲 space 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係一個 diffraction grating 嚟噶嘛？咁你理論上咧就應該係越分越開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就肯定係 A、B 兩個揀嘅啦。因為佢係越分越開咧，咁呢個位就 match 到嘅。咁好啦，咁 A 同 B 嘅分別喺邊度啊？A 同 B 嘅分別咧就係你個 A alpha 同我個 beta 個次序啦。咁我哋點知個次序咧？咁我哋咧就直接代翻啲數字落去條式度。D 係一樣 ，sin 唔一樣，咁你 n 係一樣嘅。咁呢一個係一樣啦。咁我掉佢哋喺同一邊啦。咁sin theta 會等於你個 lambda。咁即係咧 sin theta 正比於你個 lambda。即係咧，你 lambda 越大咧，你個角度應該越大嘅。咁所以咧 alpha 咧就應該會偏射得更加外面，所以答案就係 boy 啦。